玩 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新人嚟㗎。呢個我 friend 都有拍片嘅，都唔知你哋有冇睇係啦，不佢咧？過我未出片嘅啫，好啊，就快出片㗎啦！我個名叫做嗱小麗，嗱，小麗，女字邊個嗱？小學嘅小麗就係利是封嘅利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因為呢度太嘈，我就好大聲講嘢。我哋等住你啊！好啦，開始啦！入去，有啊，媽媽手係，邊度啊？哇，有蜘蛛慘啦今次。喂，你喺邊啊？鐵巨人喺度嘅話，喺嗰度我見到啦。你開翻第二個模式先啦。真係唔係呢個模式。救命啊！我最憎玩乜嘢啦喂，你喺邊啊？Hello，跟我過嚟，入去。Come on， baby。入去 Lady first，行啦。行啦。我得張床啫喎，點算呢？睇下先，我冇羊毛喎，點算呢？我劈啲人。可以借一個呢個啊？好啊，隨便啦，着套裝先啦。劈唔劈人？講。我打怪先。有人，發現，跟我嚟。冇啊！我自己喺度先。佢驚打怪啊！你返到屋企先啦你。哇！鐵巨人會幫我哋看住㗎啦。你個樣係鐵巨人咩？唔係啊，我哋有鐵巨人啫嘛。點樣整嘅？走啊！哇！有羊啦嗰度，冇啊！邊度？你快啲返到屋企。拜拜，打一陣再返嚟。好，等一陣再返嚟，陣間再見啦我哋。哇！揸嚿羊毛點算啊？嘛？呢仲有冇羊啊？俾嚿羊我啊！算啦，我自己瞓住覺先啦都係。喂！好啦，衝啊！劈人！睇唔到。暗機架度啊！係啊。搵唔到人喎。係咪黐線㗎呢條？搵唔到人咁點算啊？唔通我嘅生命？你揾蜘蛛絲都得㗎，你打多啲蜘蛛就可以做羊毛嘅都得㗎，真係嘅。係人都知道啦，唔使你提，寫基本常識我會嘅。唔好睇小我啊，我好想玩麥吉嘅。有鐵唔掘住冇稿。我揾唔到去啦！我又返嚟啦，我喺屋企啊。又返嚟？係啊。咁快返嚟？我揾緊羊啊，同我一齊玩啦！攞把劍喺部寶箱度。喺寶箱度攞把劍啊！我想整套裝啊，點樣整啊？唔記得。我黐線。等一陣，我咪機㗎你。係咪要鐵裝講？我得鐵裝咋。我機嚟喎。等一陣。攞些鐵先啦你攞咗啦你。我整咗啊自己。俾2粒鑽石你啊！我整。基佬啊！俾2粒鑽石你啊！好啊。嚟啊！嚟，抌金俾你。打粒到冇氣啊嗱你。抌幫你整啦。好，抌咗啦，俾你。收唔收到？有啦。要掃死啊！抌咩飛？俾個金蘋果你啊！OK。抌飛鏢喎呢條友，抌飛鏢眼界都差。喂，咁差嘅眼界。你嘅。攞把劍。喂，你做乜拆我把劍啊？咁你俾。
得㗎啦，交易。係咪黐線嘅咧你？我要嗰兩粒鑽石，快啲攞翻支木條先。你打我！你打我！好啊，對唔住大小姐。我哋而家做咩好咧？探險好唔好啊？攞寶，攞咗兩把俾把你啊！喂，打埋我啊！係，嗱，你要撫摸狗類咯，哎呀，得咗，你嘅，喂，你講咩？好啦，我哋去掘礦嘞。喺邊度開始啊？跟實我喎，記住。哇，咩嚟㗎你啊？睇下先。探險精神。會重新打過。睇下先。我試過。我記得呢度。可能啊。呢度啊。入去啦。誒，冇帶火把喎。喂，等，翻屋企先。我仲未掘煤㗎。鐵啊！鐵磚啊嘛，執咗佢啊，唔該。黑鐵巨人嘅用嚟。好啦。哇！揾到人，落去，跳落去。快啲過嚟啊！幫我睇下有冇咩？有冇僵屍？我好驚啊！救命啊！做咩有僵屍？加冇怪啦，加冇怪，救咗冇怪啦，唔使驚，冇怪，一隻怪都冇。我喺呢度，嗨，望上去啊！有隻牛啊！我唔要啊，我只要人黑廠啊！冇人啊！做咩事啊？我黐線俾你。係。我背腳。喂，掘上嚟啊！我掘唔翻出去啊！救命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啊！自己上咗嚟啊！係啊！係。我對邊啊？冇怪好似唔係幾好玩喎。冇啦，我最尾怪。咁你玩埋佢係咩意思？嗨，是個人，斬你刀先。Me too。喂。我哋喺邊度？之下。我勁喎，哇！咁又點啊？我黐線㗎。我哋繼續揾人啦。黐線。Come on man。佢睇唔過個黐線。係啊。冇帶斧頭添。揾唔揾到人？OK， 冇問題，繼續去揾。我哋去邊度揾好？等一陣。好大聲啊！呢度，我要大聲啲先得。黎文喺你邊。好啦，跟我行啦。喂，黎文熙，我出去一陣先啦。陣間你又翻嚟啊？又翻嚟啦，我哋好繼續。哎呀，等一陣出翻去先，開翻生存，然後開。好啦，入嚟啦，唔該。俾啲嘢嚟啊！你邊啊？喂，做咩？你做咩擺個鐵磚啊？嗱，俾條嘢嚟啊！你邊啊？俾你啊！進，出，好啦，繼續開波。
開波做開咧。今集我哋就要玩青金石嘅主要模式，但係由於呢個女士唔肯彈圈，咁你就留喺屋企等我啦。我喺屋企掘啲嘢先。喂，唔好咁樣做，我哋要揾青金石盒嘢。好啦，我行啦，咁好啦，你自己等啦。我整啲嘢。拜拜。好啦，探險啦，男人咁探險，開始啦，唔使理女人嘅。好似好驚咁啊！救命啊！有冇乖啊？哇！好開啦！走啊！我幫你整個。咦，我冇煤啊！我都係啊！火把，你俾啲火把你。我唔記得帶火把。Come on here。喂，你喺寶箱度自己攞鑽石啊！我幫你開咗門啊！喂，唔該晒你喎。我要食嘢。陣間見。係喎，諗起食嘢唔記得帶嘢食，衝翻入去。衝啊！嚇？唔使啦，唔好怪打我。好啦，攞翻幾個麵包仔，幾塊餅乾，合多把鎬先。我冇電啦，我手機冇電啦。好啦，手機冇電就好啦，咁我就可以專心掘嘢。好啦，我等一陣走話俾你聽啦。行啦我哋。喂，有隻蟲啊！救命啦！好啦，掘嘢啦，掘嘢啦。好啦，掘到好嘢話俾你哋聽啦。咁好啦，陣間見。終於都掘到煤啦，唉，真係啊，掘咗咁耐，而家先發現煤㗎，都唔知個礦係咪有啲北。由於黎文希細膽得滯，所以佢唔敢入嚟。好啦，咁我喺上邊等我啦。仲有呢度係冇怪㗎，因為我開咗安全模式。你再咁樣話我打啲你啊No man，跳入去執。執，好啦，執晒啲煤佢。好啦，咁好啦，喂，等埋我啊！我起咗一條路啊！行啦，好啦，上去啦，好啦，上返去，喂，搵到路啦，喂，等埋我啊，你喺邊啊？ Hello，大家好。你講乜好啦嘢先啊？，咩事啊？講啦。我用咗你屋企嗰個 WiFi 咧嚟 send 呢間屋企嘅 WiFi 喎。咩叫用咗我個 WiFi？你屋企嗰個 WiFi，打我屋企嘅 WiFi？你用咗你屋企個 WiFi。希希空？係咪希希空啊？嚇？你知道密碼咩？嚇？因為我哋部電話係揾最近嗰個。你喺邊度啊？屋企咯。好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哋開咗門啦。冇嘢，玩遊戲啫。衝啊！翻屋企，喂嗨！唉，衝啊衝啊衝啊衝！衝啊衝啊衝啊！啊衝啊衝啊衝啊！好啦，大豐收啊！好啦，睇下先，33嚿煤嘅。你啊，使唔使啊？唔使啦，好多聲啊！哈哈哈！你真係太睇小我啊！係啊，我好中意就算你冇出味，別留木心
說，今生這戲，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我跟你拍啦嚇，密碼唔記得咗，咁今集就拍住。